如果小朋友咧食嘢嘅時候講嘢，食嘅時候唔專心，食嘅時候咧入咗空氣入咗風咧，好多時咧成個肚仔都有氣。肚仔氣咧，如果腸胃好嘅小朋友咧，佢放咗屁咧就冇事。但係如果小朋友腸胃差咧，嗰啲氣會頂翻上嚟，頂翻上嚟嘅時候咧，佢食就食唔落，就會揞住，所以咧成日咧就唔可以話吸收唔到，最主要咧就係腸道有風。咁腸道有風點樣解決咧？最簡單就用薑，可以用薑嚟沖拉啦，俾佢飲2到3片薑啦，焗嗰啲水，用嗰啲水嚟沖拉，飲完之後咧個肚一暖咧，啲風就會走噶啦。咁第二個方法，如果佢唔能夠揾到薑或者佢唔中意咧，我哋用啲手法去將啲風逼出嚟咯。大家想唔想睇咧？睇住咯噃。第二就係呢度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將佢咧少少行氣活血，自古去風先行血，行血咧風咧就會吹到噶啦。一行氣活血咧，滅風咧就先活咗血，活血嘅小朋友咧就冇事啦。條脷仔正常冇問題，但係咧佢嘅眼仔黑啲，咁同埋呢個面青少少，呢個咧就係佢本身咧係有風得，佢入邊塞咗。佢好多呢啲穴位咧，正常小朋友唔應該咁大反應嘅，佢有塞地嘅情況。我陣間咧要同佢通咗佢，好冇？